係頭先嗰個女人叫我連上嚟㗎。咁佢呢家你先生唔舒服，你係咪想推卸責任啊？你覺得佢唔抵死咩？佢唔應該去坐監咩？嗰陳桂明啊，佢抵死啊！我聽你哋兩把聲咁，應該係外地人嚟嘅，你哋廣西嘅係咪？定係茂名啊？係啊，廣西啊。哦，廣西邊度啊？你哋？我廣西南寧啊。哦，咁點解會抵死啊？點解你話抵死係咩問題啊？其實咁你覺得佢唔該應該入去咩？阿姐姐發生咗啲咩事啊？佢話咩唔該入去咁激動嘅，你個弟婦。唉，喂，真係好鬼好鬼焗氣啊！喂，你講啊，阿姐姐啊，咩事啊？究竟係咩事啊？佢話你細佬抵死係咩事啊？係因為犯咗咩法？喂，有冇聽到？聽到啊，姐姐你講啊。聽到啊。哦。有啲嘢其實都過咗去好耐噶啦。我細佬都坐咗十幾年監，依家出咗來，依家又中咗風啦，係咪先？咁佢都受到咗法律嘅制裁咯。哦，咁受咗法律嘅制裁。希望即係我希望弟婦能夠照顧翻佢咯。可唔可以照顧佢啊？咁你願唔願意照顧啊？以前感情好唔好啊？以前幾好噶。下邊個姐姐？唉，人哋問你可唔可以照顧翻佢啊？我點解？你知唔知有咩事情發生嘛？咩事情？我點解要照顧佢啊？佢仲係佢親細佬先，佢去照顧啦。點解要我照顧啊？咁你係佢太太，咁係邊個照顧啊？理應係吓？喂，阿姐姐啊，你哋講就講，唔講就放你哋落去吓？你講因為佢哋未離婚噶嘛。下邊個姐姐你點樣？咁佢作為老婆肯定係應該要照顧佢老公噶啦。就算佢以前做咗啲咩錯事都好，係咪先？都已經受到咗法律嘅制裁，都應該照顧。咁其實做咗啲咩事啫？不如直接講啦，吞吞吐吐好難受噶。下邊個姐姐佢做咗啲咩嘢事啊？佢啊，嗰個陳桂明啊，我話你知啊，小媛姐姐。佢真係好有報應嘅，話你知啊！我講起身，我心情都好難受啊！我話你知啊，係咁咩事啊？我個女先13歲咋，仲係個細路仔。當時你講嘅係咪啊？我話你知係咩回事啊？佢細路侵犯我個女，我個女嗰時先13歲咋，佢仲係個女。唔怪得你唔想講。你講。點？你哋兩個結婚嘅，你個女你二婚嘅係咪？係啊。你講埋佢啊。當時我個女先13歲咋，佢仲係個細路仔，嗰個禽獸啊，侵犯我個女，仲恐嚇我個女唔可以講出嚟，侵犯我個女，整到佢個有 BB 啊，跟住咧佢阿媽發現咗，都唔講嗰啲事情出嚟，仲帶我女出去打胎喎。我話你知啊，你講。嗰陳桂明嘅媽根本都唔配做人噶。上邊個姐姐？咁我細佬當時係飲醉咗，咁咪你個女又唔關好門係嘛？你個女又冇反抗，咁你個女俾搞完之後，點解一直唔出聲呢？就一直俾我細佬咁咪即係講明佢自願噶啦。咁你點講？你係咁講，唔好咁難過，姐姐。你平復下心情啊！嗰時我個女先10幾歲，你話發生啲咁嘅事情，我當時我真係有啲激動。等陣先，我平下心情。小人姐姐，你等陣先啊！有人話十幾歲、13歲邊有可能有啊？你幾多歲嚟月經啊？我想問下直播間嘅人。我想問下直播間嘅人呢，你幾多歲嚟月經啊？
你人就呢啲，我外婆嘅阿媽就係生咗我外婆13歲生我外婆咯，呢啲咩嘢啫？你睇下11、2歲嚟月經，咁有嚟月經嚟，點解唔可以有細路仔啊？我想問下，你講啦，姐姐啊，你講。我又次聽翻呢個故事，我個心好辛苦。大姑奶，我聽過，我驚我搞錯，所以我唔再講。大姑奶，你今日上嚟，我就係為你頭先講嗰句，一個13歲嘅小朋友，佢唔反抗，任得你細佬，你居然唔係你細佬個錯，居然都將個責任推喺一個小朋友度。阿弟婦，我覺得你唔需要上嚟，唔需要講，直頭按你自己嘅意願去做，為母則剛。你點樣話我點搞，我得我個女你就唔喐得，啱啊！阿姐姐，阿弟婦唔好嚟，你嗰個佢個細佬係報乜應嘅？上到嚟個大姑奶都仲係咁樣講，上次又仲講得犀利，今次仲係唔覺得自己，仲要話咁多年啊，你得到法律嘅懲罰係應該嘅，唔係咁多年過去之後就可以將呢件事平復嘅，姐姐。如果大姑奶如果係你個女，我想問你點辦？大姑奶你答我，你個女嗰個係你個女，你會點？你會唔會好似而家咁講得咁平淡？都過咗去啦，我細佬都受到法律懲罰啦，過咗去啦，算啦。你可唔可以咁平淡嘅心情講，姐姐？大姑奶我講係，我知我唔可以咁平淡咁樣講。點樣講？你要我點樣講？因為呢件事已經過咗去10幾年㗎。過咗去係咪呢個細路仔有個陰影喺度？係咪傷害咗呢個小朋友？係咪過咗去就算數？係咪佢就應該要傷害咗呢個小朋友？但係咧，我細佬都受到咗法律嘅制裁，係咪先？你細佬受法律係正常㗎。佢有罪都等法律已經制裁到佢啦。咁啊啱啊，咪制裁到佢。我依家唔係講乜嘢係嘛？今日上嚟你氹你弟婦，點解你仲係要咁還小朋友？你嘅細佬係今時今日得到應得懲罰，係報乜嘢應？點解要人嘅弟婦仲要照顧你？喂，大姑奶，我個女俾你咁樣搞，仲要嚟照顧你啊？有冇搞錯啊？姐姐你調唔調翻轉啊？咁佢哋依家仲係夫妻嘛，係咪先？佢哋仲有一個仔嚟㗎。夫妻要應㗎，要理你㗎啦，嚇！我都唔希望佢頭家散嚟㗎。咁你想唔想？咁其實呢頭家都散咗啦，姐姐。其實呢頭家都散咗啦，有咩好傾先啫？唔係你希望就係咁啦，你冇權希望。我講俾你聽，姐姐。其實佢仲話佢點解咁講咧？因為佢仲有個仔，佢個仔仲要佢仲要養大佢個仔噶嘛，係咪？咁佢個仔唔係一直佢養咩？佢捉咗入去啊嘛。夫妻關係要互相幫助。既然前面已經發生咗悲劇啦，我就唔希望佢下邊。咁前邊嘅悲劇，你覺得後邊佢再翻嚟嘅唔係悲劇咩？10幾年過去咗。係10幾年過去咗，但係咧佢仲有個仔啊嘛。咁有個仔又點樣咧？有個仔我就應該照顧佢啦咩？即係活喺陰影裡面係咪先？而家本來就一個陰影嚟㗎啦。其實講真啦，呢個陰影對個小朋友傷害好大㗎，你知唔知啊？大姑奶，你唔好管咁多啦。你既然佢係你親生細佬，你都可以去照顧啫。點解要個弟婦？夫妻喎，既然你識講夫妻，點解個弟婦要咁耐？點解仲要提起來咧？係咪先？依家我細佬都中咗風，又坐咗。你中風係你細佬應得㗎，知唔知啊？你唔好綁架你弟婦啦！你喺度道德綁架你弟婦，你話佢個仔要照顧，你細佬喺入邊咁多年，係咪個弟婦去養個仔先？嚇？我知啊，都係弟婦養啊，但係咧，有你細佬，我同你講，我都希望佢一家人能夠可以埋一齊開開心心啊嘛。嗱，大姑奶，既然你講一家人就唔能夠有呢啲咁嘅事發生，係唔應該有呢啲事發生。你咁雙標嘅你，佢仲係佢多謝大細佬係飲醉咗酒，佢真係唔好講飲酒，你唔好唔清醒啊！你仲係佢親家姐先，你唔去照顧佢咁啊？弟婦唔使嬲，弟婦你按你自己嘅意願去做，你中意照。多謝大少，多謝大少嚇。你聽唔聽得到啊？你係佢親家姐，點解你唔去照顧佢咧？我平時我都有照顧㗎，即係我有錢我都俾啲錢㗎，我你一路照顧落去咯。我能幫得到我都幫啦，係咪先？我唔係話唔幫，但係咧，最終個結果咧就係希望佢兩公婆能夠好好生活落去，因為仲有個仔我就嘛。係唔想管佢，我憎恨佢一世，我恨你哋全家人㗎。我支持你弟婦。你恨佢一世，但係呢個仔都唔好過，係咪先？每個人都希望家庭圓滿㗎，係咪？咁你細佬咁你都要俾一個做錯事嘅人，俾一個機會佢，俾佢能夠改過來啊！俾咩機會佢啊？即係佢而家點俾機會啫？你話佢四肢發達嘅話，佢可以俾機會啫。問題係佢都跛支爛彈啊，點俾機會啊？不如你嚟照顧啦，血濃於水啊！大姑奶，你咁多事做乜嘢啫？
你總人仲照顧乜嘢啊？我都有我自己家庭，我照顧唔到嘛。咁你照顧唔到咪唔好出聲咯，大姑奶。你照顧唔到就唔好出聲。倒數第一咪。佢入去咁因為佢都係親人，都係我細佬啊，我唔可以睇住咁樣啊嘛，我都想，照顧咯。我都想佢哋一家人你親家姐去照顧佢啦。阿大夫，既然佢家姐睇唔過眼，掟翻俾佢家姐，唔好理佢大夫。小賢姐姐你好，係你好啊。我又問下而家嗰個現任老婆，點解佢初時坐監嗰陣時，你唔同佢離咗婚去嘅，冇責任啊嘛？等佢而家出嚟要你負。當時啊，小賢姐姐話你知啊，當時我個女仲咁細，佢點落得手啊？咁佢咁細，佢都落唔到手啦。咁而家咪落個當時咪落。佢係我個女嘅繼父嚟㗎。禽獸啊！講句唔好聽㗎。我哋直播間有冇做老豆㗎？你哋會唔會搞自己女啊？有咁嘅人㗎。大夫，我話俾你聽點解咪好嬲啦！我細佬大夫，都我話俾你聽點解佢入佢去嗰陣時啊，坐咗10幾年監啦，我媽又俾你害死我嗰啲咗啦。房啊，都係我供㗎。仲唔滿足咩？仲唔滿意啊？哇！你話唔滿足啊？大姑奶，咩滿唔滿足啊？呢個阿姨話。哇！係咪人講㗎啲話？佢話咩滿唔滿足啊？呢個大姑奶講話好自私啊！你話咩滿唔滿足啊？你講乜嘢啊？咁我細佬都坐咗10幾年監喎，係咪？依家出咗嚟仲應封。受到。咁佢係應該㗎。咁佢犯法唔通入去踎咩？佢話我細佬都坐10，咁過咗咁多年咯，咁點解唔啊？放低嘅咧？唔係咩做都可以原諒嘅啫冇。大夫，雖然話大傾啊大夫姑。奶冇可能你嗰啲房你個而家又弟婦係我供嘅一半見到佢個樣就好嬲㗎啦，佢做啲咁嘅事，見一次係真一次嘅，點能夠服侍佢啊？服侍唔到㗎，阿姨。係啊，冇可能嚟地服侍㗎。你錯就錯咗入去嗰陣時，你唔將個婚姻幫佢撇得清見一次清楚楚。佢個老公就嬲一次，見一次恨之入骨，點能夠落得特首仲服侍佢？冇可能，我都贊成。咁佢哋依家未離婚係咪夫妻先？我都冇見你㗎。你未離婚就要服侍佢，咁未離婚佢衰起上嚟都我真係想問陳淑珍，我想問你，意思即係話我個女係自願俾你細路搞嘅喎？意思話陳桂明嘅冇罪，唔通講法律係我都唔係咁分錯佢？嘅意思。我係咩意思啊？佢正話講過係話講過一次，就話你個女唔出聲，就任佢個細佬搞。佢一個13歲邊度夠膽出聲啊？又受你個細佬要挾喎，13歲佢仲係個細路仔女嚟㗎。大姑奶，我相信你嘅細佬唔係搞一次佢就有，肯定唔止一次。講咩大姑奶？你細佬唔係人，佢用個擒乜嘢獸都唔都佢都唔可以講啊，不語啊！我自己佢個細佬，都錯佢個細咗啦，佬嗰個陳桂明趁住我上夜班搞我個女啊！搞完之後佢仲威脅我女喎，唔可以講出嚟。有咁嘅人啊，真係禽獸，真係唔如有話你知啊！我都話不如啦，唔好理佢啦。啲13歲當時啊，總之我你自己意願去做地婦，唔使聽你大姑奶講，使乜同我佢離咗婚佢啦，同佢離咗佢啦，唔好理呢個人啦。見一次就嬲一次，見一次你可以提出嘅，其實而家佢提出唔到㗎，因為而家提出唔到係冇用㗎，佢自己蠢啊當當時。時佢坐監嗰陣時，點解你唔離啊？點解你咁蠢唔離咗佢啫？係咯等咗10幾年，又自己又揾唔到新咁我細佬都要愛嘅人。俾錢佢女㗎，咁佢女都收咗咯，咁佢咪自願嘅咯。佢細個佢識得擦啊，靚女。收聲啦，大姑奶！太蠢啦，弟婦！你點解你初時唔同佢離咗婚去咧？而家離咗婚佢就好啲咯。你而家變到我個女當時先13歲咋，13歲㗎，佢識乜嘢啊？佢我根本都唔夠膽講出嚟㗎。唔好理佢啦，弟婦，你而家又嚟唔到啊！呢個嘅。下邊倒數第一咪嗰個係邊個嚟㗎？你印度文嘅。我講兩句啊，啊，你講。即係點講咧？小月，我落去，我俾其他人上嚟，我唔好啊，話住。你講呢個英文字母嘅哥哥。唔係話受到法律制裁就得噶，要佢照顧佢親生女嚟嘅大姑奶啊！冇攞把刀去剁咗佢已經啊，偷笑啦佢已經。真其實我細佬都好冤枉嚟㗎呢件事，佢都係飲醉咗，你唔係話佢都唔知飲醉平時咗啊佢都唔係咁樣嘅人嚟㗎，知唔知？點啊佢都好後悔㗎。關鍵你家係散咗對佢嚟講都你冇好係處整咗好㗎。多次啊，入去咗好多次啊，你明白嘛？啊，你估佢係飲醉咗咁入去咩？呢件事都過咗去啦，而且我媽都因為呢件事都死咗啦，係咪？啊？點解嘅？嚇？激到咁我弟婦佢又喺度佢喺度鬧
鬧我媽啊，鬧總之鬧得好難聽啲啦，嗰啲嘢又威脅，威脅啲乜嘢總之嚇？威脅佢話要報警啊，拉我細佬去坐監啊。咁後尾你媽點死嘅？咁咪佢本來都有啲心梗病咁咪激下，咁佢咪過咗身咯。咁你話佢都搞成咁樣咯，你仲放得低咩？依家佢細佬又咁咯，係咪先？咁然之後咧就由佢埋單係咪啊？報應嚟㗎！你哋做咗嗰啲咁事情，喪盡天良，真係報應嚟㗎！倒數第一咪。你成家都正咩仆咩街嚟㗎你？你係咪人嚟㗎？你成家人嚇？你係咪人嚟㗎？你講呢啲説話？喂，大姑奶，你有冇女㗎？唔夠膽講嘢，而家可能心怯。大姑奶，你有冇女㗎？係咪啞咗啊？都死唔足惜㗎，真係報應嚟㗎！我依家係想揾個地方傾解決呢件事，係咪先？咁你解決唔到啊！姐姐，我想問下咧，你大姑奶有冇女㗎？你不如咁樣啦大姑奶，你有冇女㗎？咁即係有啦，你不如嗌你細佬搞下你個女先啦。你哋點可以要啲悲劇咁樣嘅咧？係咪先？冚嚟㗎，你哋成家人都係。依家已經呢件事已經發生咗啦，你點可以等啲悲劇再發生咯？都過咗去㗎啦。你又過去呢件事成嗱，我講啊，要俾就我即刻我就丟咗個細佬，丟成家，聽我哋。咁樣啊，聽唔明啊？俾我而家丟成發咗家。唔通佢唔想負責咩？我點解同呢啲禽獸負責啊？咁佢哋仲係未離婚㗎嘛？再講啦，跟我細佬都有份嚟㗎。見到佢，你唔驚你大陸翻嚟見到佢忍唔住咁樣咩？而家坐咗咁多年啦，都知錯啦，咁都應該俾個機會。你睇你成家人冇知錯嘅態度嘅，你成家人都冇知錯嘅態度。咁正仆咩街嚟嘅你呢啲人，成家都係嘅。我同你講啊，你細佬依家中風，下一個就輪到你㗎啦。大夫，唔係呢個姐姐打死都唔好話照顧嗰啲咁嘅禽咩獸啊，費事整爛你嘅手啊！唉，啲嘢其實點講都唔都乜嘢啫？判都判咗咁多年啦，咁又對錯都該又有懲罰啦，係咪咁？你都係咁啊！你仲有10米之後咧，你帶你個女出嚟俾出邊嗰啲黑咩醫驗下先啦。咁你哋都唔使道德綁架我㗎，係咪先？依家你道德綁架你弟婦啊！道德綁架，你識用呢個字，你唔識呢個字咩意思？你睇個直播間成萬人都話你細佬去報應咩？走死走收生啦！咁佢哋依家係咪兩公婆先？咁佢哋依家仲係兩公婆㗎，係咪先？兩公婆就你唔識你啦，我哋細佬早啲食瓜咗佢有苦啦。兩公你講得婆就應該互咁好聽，相幫助我兩公啦。婆，兩公婆做出啲咁嘅事情叫兩公婆？我話你知啊，不如嗌你，陳淑珍不如嗌你公搞下你個女先啦。兩公婆啊，嗱，你依家都覺得佢㗎做錯咗啦，唔係做錯都唔會發生咁嘅事，係咪？佢做出啲咁嘅事情，仲叫我承認咁我同佢係兩公婆。啫。講實話，我好後悔嫁入你哋屋企㗎。我以為我揾到啲依靠，你啱埋嚟聽你聽，窮嗰啲冇所謂。但係你諗唔到嘅，講禽獸都唔易嘅嘢。我啱聽到係呢個弟婦公嘅呢間屋係。不如咁樣啦，呢個姐姐你亦都唔好理佢啦。如果佢要求你咧應盡夫妻嘅責任嘅，我同你講，咁你咪乜嘢咯？咁你咪耐唔耐咧攞啲冷飯啊，攞啲菜忽啊，有幾多日咧漚坑啊漚臭嗰啲，你咪適當咧攞啲過去執下佢個把聲人口咯，等佢食下咯。咁如果佢一定要你照顧嘅。你姐姐天口慶啊，煮多少少飯啦。而家仲係法定夫妻，係咪先？咁法定夫妻可以照顧噶嘛？可以照顧嘅。如果佢唔係喺你屋企住嘅，呢個男人而家喺邊度住噶？我睇到佢，我就諗佢10幾年前佢搞個女嗰啲場景，我係唔可能去睇佢㗎，絕對冇可能㗎。係咪？咁你都應該放低佢啦。睇完隻眼都要洗啊！如果佢乜嘢啦，阿姐姐，如果咁樣，難受嘅都唔知啊。如果佢我同你講，如果佢一定要你照顧嘅，係咪法定要照顧嘅？係夫乜嘢妻嘅？